速度見過我嘅應該。咁好歡迎大家嚟到阿琪琪同埋 Ken 哥嘅25週年嘅結婚晚會。好感觸，好感觸。好興奮，所以而家咧我唔好講咩。咁但係咧，今日仲係一個白色情人節。咁喺一個咁高興嘅日子咧，首先梗係要請我哋兩位主角上嚟，同大家講翻兩句先。好，俾啲掌聲。唔準啊！唔好講，大忌啊呢個。大家好，我係 Ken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琪琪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首先要好多謝今晚咁多位來賓。百忙之中抽空嚟到今晚我哋呢個銀婚紀念晚宴，我哋喺度再一次多謝大家。講翻咧就大約喺2019年咁上下啦。當時咧我哋兩個咧就喺度諗，2020年咧就係我哋嘅結婚20週年。咁過往咧，其實嗰19年咧，我哋都係私底下咧食餐飯咁就算數㗎啦。去到20週年就不如請多幾位親戚，請多幾位朋友喺酒樓揀間房仔，當俾個藉口大家聚下會啦，見下面啦。去到2020年頭嘅時候，有一個疫症嚟到，影響咗全世界，全個世界停頓晒。咁當然亦都影響咗我哋嘅計劃，我哋嘅計劃就擱置咗。一等3年，疫症過去啦，咁我哋又諗咯喎，其實去到2025年就係我哋嘅銀婚紀念，咁不如就等到2025年嘅時候，我哋就辦一次銀婚紀念晚宴啦，請多幾位親戚啦，請多幾位朋友啦。由2020至2025年呢5年之間，有好多嘢好似冇乜點變，但係其實有好多嘢已經改變咗。就正如我喺邀請函上面所講，25年匆匆而過，或有風雨，也有天晴。嚟到今晚，我覺得今晚一餐飯，比我哋當初2019年諗嘅時候多咗一重意義喺度，就係珍惜同埋感恩。珍惜你所愛同埋愛你嘅人，感恩佢依然陪伴喺你身邊。哇！我已經頂唔順。緊要嘅嘢講啦。嗱，今晚咧，首先咧，即係咁謝每一位嘅嚟臨，咁啊，同埋非常感謝大家上面。首先感謝第一位係從北京特登翻嚟幫我哋搞 event 嘅阿妹，係啊，俾啲掌聲佢。因為佢聽到咧，因為佢係真係喺北京酒店四合院做開 event， 咁啊做下頭啦，所以佢好多策劃啊 idea 俾到我哋嘅，咁我多謝阿妹，多謝晒，辛苦晒。我諗住俾佢哋。咁咧，第二位咧就係英國翻嚟，我個好姊妹阿芬。咁佢喺長途電話聽到我講話125，咁佢話：哇，請唔請我？我梗係請啦，但係你唔會嚟㗎嘛？咩啊？我即刻嚟㗎，咁咪即刻訂機票。咁多謝阿芬同佢老公 Michael， 多謝。咁跟住第3個、第4個就喺美國 LA 翻嚟嘅 Angela 同埋寶欣，多謝你哋。咁遠翻嚟，即係10幾個鐘頭機，真係好辛苦。多謝你哋，因為有你哋參與，我哋會更加開心。感恩感恩。哇！可以，頂住頂住。
咁當然啦，點可以唔多謝我老公阿 Ken 咧？因為冇佢咧，冇可能搞到今晚嘅，因為大家都知。我1月份我媽就紙巾度，紙巾度。紙巾你攬咗老婆仔啖先啦。我真冇用㗎。緊要啊！唔緊要，繼續講。我媽走咗，咁1個月前，我爸爸。係我外父咁啱就喺前排入咗醫院。佢嚟唔到，兩個都嚟唔到。我喺度，我代表。我喺度㗎，你媽喺度㗎。係我留咗個位俾我媽㗎嘛，我好相信佢係唔會參加。咁我人生最遺憾嘅事咧就係兩個都參加唔到咯，所以老爺奶奶，你哋今晚一定要嚟。直播直播啊！感激你生到咁好嘅仔俾我。喺另一方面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問我，你仲繼續喺度搞啊？咁我話真係唔好想再搞，但係我見到我老公咁熱心，又出錢出力策劃編引，所有嘢都係佢搞。咁我又唔想話cut 咗佢啦，咁繼續咯。咁同埋我好想同我老公講，我真係好感激你，冇你我係企唔到喺度，因為我會冧㗎呢2個月。但我知道飛吻都整過啦，飛吻都整過啦。因為我感激你咧，你唔止對我好，對我屋企每一個都好好。有時我媽對你仲好過對我有時。你應該知啦。咁咧，我都唔知自己再講啲咩。唔係，仲有，我知。咁咧，凡事啫，唔係老花。都有㗎，都有。咁喺呢25年前啦，咁有人問我，哇，拍3月拖就話結婚，你梗係有咗啦。我話唔係咧，咁我話哇，點解咁快啊？咁我覺得其實都冇乜所謂啦。婚姻都係賭博嘅啫嘛，冇話拍10年就唔會話離婚。咁我又好相信佢係會對我好嘅。咁佢的確，我今日可以好大聲同大家講，我係贏咗㗎啦，因為我25週年係可以企喺度同大家講，佢係對我好，佢繼續去寵我、錫我。我呢一樣嘢咧，我係人生中最大嘅獎，同埋我讀書唔叻，但係我最叻就係揀咗呢個老公。生命中其實我都唔可以冇你㗎啦，咁日後靠你啦嚇。咁咧仲有啊，咁我哋仲有50週年啦、75週年啦，大家仲參加嘅，OK 㗎。